呢度12樓啊！呢度我拍片啫而家。哇！曬到窿啊！呢度有。幾百蚊一件㗎。誒，你唔使重複講咁多次啦，已經。唔係拉 band 呢度啊，睇呢個啫。嗱，呢個係條尾啦，呢個泳池啦。好細啫泳池，夜晚黑又嚟好啲。啲鬼佬嘅大。我最中意玩呢個嘅，我喺入邊玩嘢一陣，你玩完後我喺度等我咯。或者我周圍行下都得嘅啫，得㗎啦，到時。誒，呢度翻到我哋船尾好近啫喎，不過喺船中間落去㗎嘛，喺船中間落翻去，然後落翻9樓咪係我哋嗰間房咯。上9樓。你點樣上去度？不過背缸喎。